各位觀眾，歡迎大家收睇《名人會客廳》，我係 Mina 李飾萍。咁喺今日嘅《名人會客廳》咧，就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如果熒光幕前嘅你咧，就已經係65歲啦，或者以上嘅話咧，就可以咧就趁呢個就嚟開放期未嚟之際咧，就多啲了解一下呢個醫療保健計劃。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到呢個醫療保健計劃行業嘅3位專家啦。咁第一位咧就係長康健保 Scan Health Plan 嘅銷售總監 Connie Tam。咁另外一位咧就係美亞醫療集團 AAMG 嘅會員同埋社區服務經理 Priscilla Kwong。咁最後一位咧就係呢個 AAMG 嘅高級營運總監 Eric Wong。Hello， 3位好。Hello， Mina， 你好。咁首先咧，我哋就由呢個 Connie 開始啦。Connie， 首先麻煩你介紹下你自己啦。好啊 ，Mina 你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咁我咧就其實係呢一個長康健保。咁我哋本身間公司咧就做我哋叫做Medicare Advantage Plan， 係呢個聯邦醫療計劃優勢計劃嘅公司。咁我哋其實咧就喺1977年嘅時候已經係成立㗎啦。咁我哋初初開始嘅時候咧，其實係一間好似一個 social club 咁樣，有12位長者咧，咁佢哋坐低，大家就喺度講話，其實呢個美國呢個 system 咧，即係呢個聯邦計劃咧，大家都知道做咗即係超過10年嘅工作咧，到你退休嘅時候咧，都係攞唔到100%嘅醫療計劃嘅。咁所以咧，呢12位長者咧，咁佢哋就成立咗呢一個咁嘅 social club，佢就話：我哋一定要改善呢個醫療計劃。咁就我哋又係咁樣慢慢轉變為成為咗一間嘅醫療計劃。咁而我哋呢間公司咧就係一個非牟利嘅機構嚟嘅。係非牟利團體嚟嘅。哦，咁請問你哋喺北加州成立咗幾耐咧？其實我哋北加州都成立咗好幾年㗎啦。咁不過咧，我哋而家咧就主力咧就增配咗好多人手咧，就落嘅去為呢個亞洲嘅市場啦。咁亞裔特別咧就放咗好多資源落去，咁希望可以服務到我哋嘅即係自己嘅同胞啦。咁可以有一個完善啲嘅醫療計劃俾佢哋。咁我想麻煩你講講啦。咁講開呢個長康健保啦，到底係做啲咩嘅咧？長康健保咧，咁其實咧就係同聯邦政府有一個合同嘅。咁所有咧係有呢個聯邦政府有 Part A 同 Part B， 同埋住喺我哋嘅 Service Area 啦，咁亦都可以參加我哋嘅計劃嘅。咁我想問下啦，咁就呢個市面上咧就呢啲健保計劃咧就林林總總啦。咁我想問下你哋長康健保嘅特色喺邊度咧？咁好似頭先啱啱講啦，我哋第一咧，我哋咧就係一個非牟利嘅機構啦。咁我哋咧就專係同好似美亞醫療集團咁樣，同一班好有資深嘅醫院啊、醫生團啊，咁去合作呢個計劃嘅。所以你哋同醫生團隊咧，其實係一種合作性嘅關係嚟嘅。咁我呢度咧，我哋就將鏡頭咧就轉去呢個 Eric 嗰度啦。咁麻煩你介紹下啦。頭先 Connie 就講咗介紹咗呢個長康健保啦。咁麻煩你講講啦，美亞醫療集團又係做咩嘅咧？當然可以啦 ，Mina。咁美亞醫療咧，其實係一個醫療網絡。咁醫療網絡個意思係乜嘢咧？其實係一個好多名嘅醫生集埋一齊。咁佢哋嘅最重要嘅嘅目的咧，就係提供一個優善嘅系統俾我哋啲會員，係啲醫療系統。咁點解選擇一個醫療網絡係咁重要咧？就係因為喺啲醫生裏邊咧，係會有即係溝通嘅能力，係溝通得好咧，咁自然啲會員，我哋啲病人嘅健康就會更加好啦。咁美亞醫療集團咧，我哋都好似長康咁樣，都已經即係運作咗好多年啦。其實我哋嘅發源係喺三藩市，1982年就已經開始㗎啦。哇，咁耐㗎啦！係啊，係啊。咁我哋啲醫生咧，咁不斷咁樣喺度進展啦。咁我哋都即係轉咗可能幾次名咁樣，但係我哋
啲醫生咧，其實喺社區度已經服務咗我哋華人嘅社區，都已經超過30年咁樣啦。即係好多啲醫生，可能好多社區 even 電視機旁邊嘅觀眾朋友可能都識㗎喎。咁我哋多謝晒兩位先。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一段廣告，喺廣告之後咧，我哋就請佢哋繼續為大家講下呢個美亞醫療集團同長康健保到底係點樣合作嘅咧？我哋一間見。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咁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呢個醫療保健計劃。尤其是對於65歲以上嘅朋友嚟講咧，就大家咧就可能即係都就嚟到呢個開放期，都會諗下，我係咪要轉我嘅計劃咧？邊個計劃有啲咩好處咧？咁今日咧就喺我身邊就有呢個長康健保啦，同埋美亞醫療集團嘅專家。咁啊就 Eric 啦，喺上一段咧你就介紹咗呢個美亞醫療集團嘅一啲背景、歷史背景啦。咁呢度咧就麻煩你繼續講下啦。你哋到底係做咩嘅咧？係咁啊！上一節咧就講咗少少我哋歷史啦。咁我哋講下而家現在我哋美亞係即係個網絡有幾大，同埋有啲咩分別compare to 我哋啲即係競爭者咁樣啦啊！咁上一年咁我同阿 Priscilla 我同事都上過嚟解釋過美亞嘅優勢係喺邊度啦。咁過咗1年內咧，咁我都好開心可以即係同啲觀眾講一講聲，我哋上一年有260多名醫生，咁今年咧我哋已經增長到去300多名醫生喺我哋個網絡裏邊啦。係啦，真係多咗好多喎。係啊，咁我哋都不斷咁樣喺度擴展，不斷咁樣即係有多啲醫生入嚟幫服務我哋啲會員咁樣嘅。咁我哋個服務範圍咧，仍然係三藩市同埋 San Mateo 縣。咁喺度裏邊咧就會有即係好多唔同專科嘅醫生啦，有家庭科醫生啦、心臟科啊、足科啊等等都會有嘅。咁全部呢啲醫生咧都係即係點講啊？特別注重我哋啲會員嘅健康啦，係咪？咁即係當然識講中文啦嚇。係啊，冇錯冇錯。咁識講中文呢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嘅專長，係咪？咁我哋美亞醫療咧都係即係好注重呢一樣嘢，點樣服務特別啲長者咧？啲長者佢可能唔係太熟悉英文啊，或者淨係識睇同埋講中文嘅咧，咁我哋都係特別設計我哋個網絡係服務啲華人。即係唔係淨係睇家庭醫生，就如果家庭醫生要轉介落去嗰啲專科，其實專科都係你哋網絡裡面嘅有可能，咁都係講中文嘅。係啊，冇錯冇錯。咁一陣間Priscilla 會可能講解多啲咁多關於我哋會員服務部嗰邊啦。咁講翻我哋啲醫生啦。咁我哋啲醫生咧我頭先都講過嗰一點，就係好注重我哋啲會員嘅健康。咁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咧，就係少少提示俾啲大家觀眾咁樣啦。咁我哋啲醫生都好想同我哋啲觀眾講，記住特別長者每一年都記住去睇你個年度檢查，係啦，年度檢查，同埋如果係要需要做啲譬如抽血啊，或者要做下啲 X 光啊咁樣咧，記住一定要按時做，因為大家嘅健康咧都係要知道而家自己嘅情況係點樣，咁所以係好重要嘅。預防勝於治療啊，係啦，預防係好重要嘅。係真係好緊要啊！咁你頭先就提到啦，即係好多可能長者啊，或者新移民嘅朋友，其實好多時咧就即係有可能對呢個美國嘅醫療制度都唔係太了解嘅。因為美國醫療制度咧就講真係比較複雜嘅。咁就麻煩你講講啦，就其實
各樣嘢之間啊，包括咧就呢個醫療網絡啦、健保啦，同埋醫院啊等等之間，佢哋係點樣運作嘅咧？得冇問題。咁依三方面咧都好似一個假如好似一個蛋糕咁樣，有好幾層嘅。咁Connie 咧就代表一個醫療計劃啦，係咪一個 health plan？咁我哋咧就係一個醫療網絡。咁喺我哋網絡裏邊咧，再有深一層咧，就係我哋啲醫生同埋醫院咁樣啦，係咪？咁最重要咧，第一嗰層咧就係我哋叫做會員啦，係咪一定要選擇一個適合佢哋嘅計劃，醫療計劃係咁譬如好似 scan 係一個選擇啦。咁第二咧就係選一個適合自己嘅醫療網絡。咁好似我頭先都所講啦，特別我哋而家嘅華人社區識講識話，同埋我哋啲文化上係大家一致嘅。咁我哋美亞醫療咧就好注重呢一樣嘢。咁第二就選一個醫療網絡適合自己嘅。咁第三咧喺呢個醫療網絡裏邊咧，就要選擇一個適合自己嘅家庭醫生啦，係咪？咁家庭醫生嗰邊咧就即係我哋都有好多選擇啦，個個都識講中文咁樣。咁選擇呢一樣嘢咧，呢三樣嘢咧係好重要嘅。係，所以咧就其實就醫生啦，即係醫療網絡啦，咁同埋呢個健保咧，就其實係一種合作伙伴嚟嘅。咁我哋就多謝晒 Eric 先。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另外一段廣告。喺廣告翻嚟之後咧，就請阿 Connie 咧同大家講下呢個長康健保到底有咩優勢咧？我哋一間見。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點樣選擇一個適合你嘅醫療健保計劃。咁就依家咧我就問下呢個 Connie 啦，就講開你哋呢個長康健保 Scan Health Plan， 你哋呢個 plan 咧就有咩特色，同埋有咩特別嘅優勢咧？好啊，咁其實咧，我哋長康健保咧，我就頭先講啦，我哋1977年嘅時候咧已經成立㗎啦。咁我哋咧就係同醫生團啦，好似美亞咁樣咧，就係一個好緊密嘅合作伙伴。咁另外我哋亦都做好多社區嘅活動啦。咁因為咧，我哋嘅宗旨咧就係希望可以令到啲長者咧可以自己獨立生活，同埋係健康咁樣成長，一路即係好似頭先阿 Eric 講嗰段啦，就係去睇醫生啦，去呢個預防啦，所有呢啲咧都係好重要嘅。體檢啊，更加重要嚇，即係 make sure 係唔係話等到有事先睇咧，就可能太遲咁啊！即係之前如果定期每年做體檢咧，就真係相當之重要嘅。咁呢度咧，我哋就將鏡頭轉去 Priscilla 嗰度啦。咁Priscilla，麻煩你講下啦，呢個美亞醫療集團啦，會員服務部係做咩嘅咧？係。咁其實咧，美亞醫療咧，我哋自己有一個嘅會員服務部啦。咁其實我都會形容係一個比較有特色嘅一個會員服務部嚟嘅，因為咧其實我哋係有一個真係實體嘅辦公室，係可以開放俾會員咧係入嚟我哋個辦公室嗰度查詢問題啦。有我哋嘅會員服務代表咧係可以同佢哋跟進佢哋嘅個案啦。咁其實我哋可以提供嘅服務嗱，當一個會員佢加入咗一個健康計劃，舉例長康健保咁樣，然之後佢亦都選擇美亞成為佢嘅醫療網絡啦。咁佢咧就可以運用我哋會員服務部嘅嗰啲服務啦。咁包括譬如話佢哋需要尋找適合佢哋嘅醫生啦，或者可能佢哋喺帳單上有問題啦，又或者可能係佢哋喺一啲譬如預先批核嘅一啲醫療服務上邊有查詢啦。咁呢啲咧都可以嚟到去揾我哋個會員部嚟到去幫手嘅。咁好多時候咧，因為其實頭先都有講過啦，其實美國嘅醫療服務都比較醫療系統比較複雜嘅，同埋加上有陣時啲長者或者啲 Medicare 嘅人士可能唔係太清楚佢哋嗰啲服務嘅收費究竟係
係咪真係咁多錢呢？咁其實呢啲咧係我哋都可以幫佢去查詢得到啦。咁同埋有一啲嘅醫療係需要受到預先批核嘅，咁究竟個批核嘅進度係點咧？我哋都可以幫佢跟進嘅。咁除此之外咧，仲有譬如話如果有啲會員可能佢哋英文唔係太熟悉啦，收到一啲信件係英文嘅，咁亦都可以攞過嚟咧，俾我哋去睇一睇，我哋可以即係幫佢翻譯啦，解釋到呢啲信件俾啲會員明白嘅。咁你頭先咧就提到啦，就直頭可以幫人睇埋嗰啲帳單嘅。咁嗰啲帳單係咪一定要同即係醫療啊或者睇醫生相關嘅，抑或係任何帳單都可以攞俾你哋咧？咁其實就會係同醫療上有關嘅帳單可以俾我哋啦。咁因為我哋喺背後，我哋能夠可以查閲得到嗰啲帳單嘅批核嘅內容啦，同埋嗰個情況。咁當然，如果係其他帳單盡量我哋可以答到嘅都會答，或者我哋同時知道可以轉介佢去邊一個地方度再進一步去查詢，亦都可以嘅。非常之好。咁咧就即係講開啦，就即係依家已經嚟到呢個9月份嘅9月尾啦。咁其實9月份咧就好似話大家都會收到一封信嘅，係咪？咁如果你本身已經加入咗聯邦醫療優勢計劃嘅朋友啦，咁一般嚟講咧喺9月份咧會收到一封信件，叫做年度變更通知書。咁呢一封信件咧就係話翻俾而家喺計劃裏邊嘅會員，俾佢哋知道明年2026年佢哋嘅健康計劃有啲乜嘢嘅福利上嘅內容有更改。咁其實咧呢一封信件咧，對於已經參加咗健康計劃嘅朋友嚟講咧，都係一封好重要嘅文件啦。都希望咧佢哋可以花少少時間咧去睇一睇呢封信，因為咧係牽涉到佢哋明年嗰個福利嘅改動嘅。咁就唔好當垃圾抌咗佢啦。咁如果有睇唔明嘅內容咧，亦都歡迎係攞過嚟我哋會員部呢邊咧，同時可以解釋俾佢哋知道嘅。咁其實咧好多時呢啲嘅健保計劃咧，每一年咧都會或多或少咧喺福利上咧係會有一啲嘅改動嚇，有一啲變更。咁如果會員佢哋唔處理或者佢唔去查閲嘅話咧，就往往好多時到明年1月嘅時候咧，先至會發現有啲嘢改咗喎，唔知道喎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咧，以呢個嘅年度變更通知書咧，就係預先通知佢哋明年嘅改動，亦都係俾佢哋有足夠嘅時間啦，去考慮究竟佢哋明年嗰個醫療計劃亦都需唔需要做一個改動咁樣咯。非常之好，我哋多謝晒 Connie 同埋 Priscilla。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另外一段廣告。喺廣告之後咧，就會請佢哋講下啦。講咗咁耐，如果大家想聯絡呢個美亞醫療中心集團嘅話，或者係呢個長康健保咧，就應該打咩電話咧？我哋一間見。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嚟到節目嘅尾聲啦。咁呢度啦 Connie 我就聽聞咧，就其實每年咧聯邦政府咧就會對各大呢個健保公司咧就作出一個評估嘅評級嘅。咁就即係據聞咧，你哋長康健保咧就我都要恭喜你哋啦。就嗰個評級嗰個出嚟嘅結果咧就好好喎，麻煩你講講。係啊，多謝你啊 Mina。因為咧，其實每一間嘅醫療計劃咧，咁 Medicare 咧每年都會要再重新去檢查佢嘅質素啊，咁各樣嘅嘢嘅。咁好似我哋去 hotel 咁樣，你都希望即係去住喺5星級嘅 hotel 咁樣。係。咁聯邦政府都一樣，佢係由1粒星到5粒星，5粒星咧就係最高嘅。咁我哋長康健保咧就好榮幸啦，就可以咧得到4.5星嘅嘅榮譽嘅。哇，4.5好高喎！其實喺加州係最高嘅。喺加州已經係最高嘅。哇，恭喜晒！多謝。咁同埋咧都唔係一次，咁我哋過往嘅12年咧都係攞到最少有4粒星或者4.5粒星嘅。
哇！咁你哋個評估嘅標準係點咧？其實呢一個咧係聯邦政府俾我哋嘅一個標準嚟嘅，咁有好多嘅即係regulation 啊，咁去準則啊咁樣，咁即係會評估我哋對啲會員啦，咁有呢個質素嘅服務啦，咁亦都好似話醫生我哋嘅聯絡網啦，希望有多啲嘅唔同即係嘅醫生團服務啦，咁照顧到我哋啲會員啦，又或者呢個 pharmacy 啦，咁藥物嘅質素保證啊咁最重要咧，其實講到尾咧都係個會員參加咗我哋之後咧，有一個嘅保證，即係如果個會員真係需要嗰啲計劃嘅話咧，咁我哋長康健保係可以能夠做得到，俾到嗰啲嘅資源同埋服務俾佢嘅。非常之好。咁呢度咧就麻煩 Eric 講啦，你好似有啲嘢要補充喎。係啊。咁阿 Connie 都好 detail 咁樣喺度解釋佢嘅4.5星嗰個評語啦，係咪？咁我都想加一句，就係提醒我哋長康同埋美亞嘅會員咧，其實呢個4.5星咧係好注重我哋啲會員嘅大家嘅合作，係因為每年咧Medicare 聯邦政府嗰度咧係會發出一個問卷嘅，咁呢個問卷咧係其中之一部分，係幫啲計劃咧係達到佢哋嘅星嘅比喻嘅，咁呢一個問卷咧就唔係個個人都會收到嘅，係會挑選某些病人即係抽樣咁樣樣。係啦，冇錯。咁就如果大家係收到呢一個問卷嘅咧，咁就其實好重要嘅。咁唔好掉咗落垃圾桶啊，或者唔理佢咁樣。我哋都想呼籲大家去填呢一個問卷，咁發翻俾Medicare 佢哋，咁佢哋就可以即係評估我哋啲質量啊。我哋啲服務性質啊，同埋我哋點樣去即係提供呢啲服務俾會員咁咯。非常之好，所以就即係你哋嘅服務係咪夠貼心啊？係咪夠全面啊？呢啲就變咗好重要啦。咁呢度咧，我哋就想問翻Priscilla 啦。咁講開服務啦，咁其實你咧，我就發現你今年就多咗個 title 喎，就除咗會員服務啦，你亦都咧就係包括埋呢個社區服務喎。咁請問你喺社區服務方面又做咗啲咩咧？係啊，多謝 Mina， 你好細心，你留意到有一啲嘅小改動。咁其實咧，我哋都即係作為一個醫療嘅網絡啦，咁其實我哋一向嘅宗旨都係宣傳健康呢個信息俾民眾，咁都希望大家無論係老嘅、嫩嘅都可以咧係維持一個健康嘅生活嘅習慣啦，同埋一個生活嘅質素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咧，我哋都會會員部除咗我哋係接觸會員之外咧，我哋亦都會咧係出到去社區啦，去參加一啲嘅社區活動啦，或者係會舉辦一啲嘅長者中心啦，去舉辦一啲嘅健康講座，或者做一啲健康嘅活動咁樣樣。咁希望咧透過呢一啲嘅社區嘅接觸咧，能夠可以將健康嘅信息帶到俾大家。咁其實亦都除咗話會員我哋會出去揾佢哋之外咧，咁佢哋亦都可以嚟揾我哋啦嚇。咁我哋都隨時係可以即係歡迎佢哋有咩問題都可以嚟揾我哋嘅。咁喺節目結束之前啦，麻煩你講講啦，點樣聯絡你哋美亞醫療集團同埋呢個長康健保咧？咁其實咧我哋就有3個嘅辦公室嘅。咁以往咧我哋就一向都喺三藩市嘅唐人埠啦，有我哋嘅辦公室就係喺823 Jackson 街。咁後嚟我哋最近亦都即係我哋之後亦都係擴展去到 Daly City 啦。咁就喺一個1355 Gilder Boulevard 嘅200號室啦。咁亦都有我哋第2個嘅辦公室。咁而最新咧今年亦都咧係擴展
展去到Burlingame 就係1838嘅 El Camino Real 嗰度咧，亦都有我哋嘅辦公室嘅。咁除咗係實體嘅辦公室之外咧，咁亦都可以咧透過電話係聯絡我哋啦。咁電話嗰方面咧就係4155907418，4155907418。咁呢一個電話咧，我哋嘅會員服務代表係可以有廣東話啦、國語啦、英文啦，咁或者台山話啦。咁如果有其他語言嘅話咧，我哋都可以揾到專人去解答嘅。係非常之好，咁我就多謝晒三位。咁啊，正如佢哋三位所講嘅，咁啊就嚟到呢個聯邦醫療保健計劃嘅開放期啦。咁雖然就未到，但大家咧就記得做好呢個準備。譬如話9月份咧，聯邦政府會發一封信俾你，就記得千祈唔好掉喎。同埋有嗰啲問卷咧，亦都記得要填咗佢，因為咧咁嘅樣咧就會等呢個聯邦政府咧就知道你所屬嘅呢個健保公司咧個服務如何。咁啊，大家有任何疑問嘅話咧，就歡迎打電話俾美亞醫療集團啦，同埋呢個長康健保嘅。咁電話號碼咧就已經係我哋嘅熒光幕上高噶啦。咁我哋今日名人會客廳時間到咗，多謝大家嘅收睇，下一次再見，拜拜。